夜晚嘅6:27啦，我嚟到呢度做乜嘢？你見到而家都落緊雨㗎。咁我呢就係想嚟呢拍一拍呢，喺 Queen's Park 呢個公園裏邊啦，有啲活動喎。呢個活動呢就係呢一個燈飾之夜啊。咁我就見佢由2月6號、7號、8號都有，今日 last 一日㗎啦。咁就係會到由5點至到10點啦。咁而家都6點半就差唔多。咁我都嚟走訪一下睇下啦。咁佢哋都諗得好周到，除咗你入咗呢個 Queen's Park 裏邊睇嗰啲燈飾之外呢，其實周邊呢都已經好似每年嘅聖誕前夕嘅嘉年華會咁樣呢，有好多機動遊戲啊，有啲小賣部啊買嘢嘅。咁我而家呢就轉一轉個鏡頭俾大家睇喺呢。嗱，大家而家咧見到嘅咧呢一個燈飾咧係蝴蝶啦，咁佢會喐嘅喎，你等一等睇一睇，係咪啊？拍緊嗰個翼啊，咁遠啲嗰邊都有嘅，咁其實咧真係唔多嘅，得一小部分睇到嘅啫，咁就都算係 OK 靚啦。如果係聖誕
會更加好咯。而家因為今日落雨啊，所以咧影唔到幾靚嘅風景，又要拎遮啦，又要揸住部機，但係都唔緊要，都好靚，我都覺得 OK 嘅，唔會話成個公園都係咯，淨係近呢邊水池呢邊咧就有咯，咁啊都聽到好多有演奏嘅聲啦，咁啊另外一邊咧我要影一影俾大家睇咧，喺對面嗰度有啲燈飾嘅，咁啊我哋要行去嗰個位置啦，我希望行到過去再影。